嘢咁細嘅袋攞嚟裝乜咧？真係你睇下，佢全部係 Kitty 樣嘅喎。我喺日本都有見呢啲10蚊店咧，日本咧十蚊店、8蚊店啊嘛，日本咁啊有啲 Kitty 細細嘅袋咯。咁佢呢度台灣我估唔到佢咁多 Kitty 嘢啫嘛。誒呢度有20個，有料到啦！喂有20個，愛唔愛好啊？10幾蚊港紙。唉 Kitty 袋因為好唔捨得喎，有兩隻。見到都唔捨得用啦。你有冇喺後面？係咯，粉紅色同藍色啊嘛，佢好多 Kitty 嘢㗎，你睇下，49蚊呢個袋，呢個袋係咪紅白藍咁嘅？呢個59，呢啲背心袋，背心袋，媽咪又有料到啦！你跟我過嚟啊！好多 Kitty 嘢喎，啲樽樽，Kitty 樽，呢個都係 Kitty 樽仔。呢啲咁樣樽仔，呢個攞嚟做咩啊？卡片喎，真係好鬼多 Kitty 嘢啫。你睇有啲卡通口罩添喎。喂，揾唔揾到